想教大家咧，勾呢款咧向日葵掛件，多啲 like 我哋教學影片，支持我哋。用到嘅材料有線，用到嘅工具有勾針、鉸剪、縫衣針。我哋勾花心部分，環形起，勾第一行，將支勾針都有喺呢個入針位入邊，翹線拉翻出嚟，翹線拉個勾針上面一針，就呢個入針位勾6針短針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，6針短針勾好，將支勾針都有起始位呢度，我哋扯緊線頭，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一行勾好，我哋解開咗第二行，收針鎖針當起入針，喺同一個入針位勾2針短針，喺下一個入針位勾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6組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勾好，將支勾針都由佢起始位呢度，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二行勾好，我哋解開咗第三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喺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再喺下一個入針位勾2針短針。第一組單元勾好，我哋解開咗第二組單元，下一個針位勾針短針，下一個針位勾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6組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勾好，將支勾針都由起始位呢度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三行勾好，我哋解開咗第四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喺同一個入針位勾2針短針，喺下兩個針位勾2針短針。第一組單元勾好，我哋解開咗第二組單元，下一個針位勾2針短針，下兩個針位勾2針短針。第二組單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6組。第三組、第四組、第五組、第六組，6組單元勾好，將支勾針都由起始位呢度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四行勾好，我哋解開咗第五行，收針鎖針當起立針，喺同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，下一個入針位勾針短針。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，一針對應一針，喺呢一行上邊勾24針短針。第五行嘅最後2針勾好，留一段15cm 左右嘅線頭，將條線剪斷，將條線粗出嚟，將線頭穿喺縫衣針入邊，從呢一個入針位穿入去，再穿返去呢一條線嘅出線位，再穿入去呢一個入針位入邊。我哋扯緊，轉過背面呢邊。
將線頭稍為轉短，其中嘅一片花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兩片花心勾好，將兩片花心背對背咁樣搭埋一齊，將支勾針同時篤入去上下側片嘅其中一個入針位，攞黃色嘅線擺勾針上邊，翹線拉返出嚟。我哋呢而家開始勾第一片花瓣，先有兩針鎖針，將支勾針篤入去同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篤入去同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，再有兩針鎖針，褪返去呢個針位，將支勾針同時篤入去呢兩針入邊，翹線拉返出嚟，做花針引拔，翹線兩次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同時篤入去上下側片，翹線拉返出嚟，勾針長針，去返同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，再有兩針鎖針，落返去同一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一片花瓣勾好，我哋呢而家開始勾第二片花瓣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，做花針引拔，再有兩針鎖針，去返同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，去返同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，再有兩針鎖針，褪返去呢一個入針位，將支勾針同時都有呢兩針入邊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，去返同一個入針位，勾針長針，再兩針鎖針，落返去同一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。第二片花瓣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，總共勾12片。勾最後一片花瓣。將支勾針篤入去第一片花瓣嘅第一個入針位，翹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，留少少線頭，將條線剪斷，將條線抽出嚟，穿喺縫衣針入邊，將線頭穿過去背面，收埋多餘嘅線頭，剪走多餘嘅線頭。今日花嘅部分就勾咗完成，勾葉仔部分，將勾針擺線下邊，翹一圈，翹線拉返出嚟，再勾18針鎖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。18針鎖針勾好，我哋褪返去第二個鎖針位，勾針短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勾針中長針，再下3個針位，勾3針長針，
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中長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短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引拔針，就針鎖針，等下 skip 一個針位去下一個針位，我針引拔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短針，下一個針位，我針中長針，下3個針位，我3針長針。下一個針位，我針中長針，下一個針位，我針短針。我哋將呢邊嘅線頭咁樣挑出嚟扯緊，我哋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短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中長針，去返下3個針位，我3針長針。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中長針，下一個針位，我針短針，再下一個針位，再返針引拔，再針鎖針 ，skip 一個針位去下一個針位，再返針引拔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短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哋勾針中長針，下3個針位，我哋勾3針長針，去返下一個入針位，我針中長針，去返最後一個入針位，我針短針，攞一段15cm左右嘅線頭，將條線剪斷，將條線抽出嚟，將線頭穿喺縫衣針入邊，從呢一個入針位穿入去，我哋再穿返去呢一條線呢度嘅出線位，穿過嚟背面呢邊，葉仔嘅部分就勾好，勾掛繩部分，我哋轉過嚟花背面呢邊，將支勾針倒入去其中嘅一個入針位，攞綠色嘅線擺勾針上邊，條線拉返出嚟，再勾60針鎖針。60針鎖針勾好，我哋將支勾針倒入去起刺位呢度，條線拉返出嚟做花針引拔，留少少線頭，將條線剪斷，將條線抽出嚟，將兩條線打一個結，轉就多餘嘅線頭。將線頭同時穿入去縫衣針入邊，再收埋喺花心入邊，剪走多餘嘅線頭，掛件勾好，然後我哋再將葉仔裝喺掛繩上邊。太陽花掛件製作完成。